嚟就整呢個開箱呢個小灰小白，唔係小灰小白，係小金嘅屋企。首先我哋就全部材料拎晒出嚟先，剩翻個底。呢度就要小心啲拎。咁樣之後我哋就要諗下點樣，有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可以即係話穩固啲啦。我哋因為佢商家首先就俾咗4條棍，我哋就唔用4條棍，因為中間嗰啲黐層。4條棍其實係用嚟俾2層嗰啲倉鼠用。我哋首先就砌好佢先，之後我哋砌埋就門入去。咁樣就可以扮埋啦。之後我哋就要裝埋呢個跑輪，我哋先扭出嚟先。咁就可以扭出嚟。咁之後咧，就直接擺呢個入去入邊啦。咁就將呢啲材料先擺咗喺呢度先，固定咗先。之後將呢個全部扭晒入去先。呢個有啲難扭啊。咁樣就可以轉，佢都唔會跌啦。咁呢個籠就完成啦，我哋就卡翻住佢。呢個扭翻出嚟先，因為呢個咧太緊，我哋用我哋自己私家嘅扣佢落去。就唔會。咁就唔會即係話甩出嚟。咁我哋就繼續啦。
我哋個籠整好啦，咁我哋一定要必有嘅用具㗎嘛。首先，我哋整咗個，我哋整咗個廁所加浴缸俾佢啦。呢個可以用嚟做廁所同浴缸嘅。咁我哋攞啲廁所沙沙同浴缸沙沙。我哋就逐個拎過嚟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浴沙啦，呢個就係廁沙。廁沙咧，我哋就倒少少，因為廁沙係冇咁吸水，不過佢有啲料可以吸料咯。佢就有啲難倒。然之後浴沙咧就唔使倒咁多，倒少少就得㗎，真係好少好少。咁少已經得㗎，浴沙真係唔好落咁多，之後攪勻佢，之後就可以直接放喺下邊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啲全部嘅尿沙，擺喺角落頭，因為佢有陣時會喺角落頭嗰度屙尿。角落頭會少少，另外一邊又係。不過我哋依家因為未裝備好，所以我哋可以先打開上面嗰個，咁啊俾你哋睇得清楚啲。之後嘅環節咧，就係咧我最緊張嘅環節，因為佢成日都會跌。咁我咧依家要鋪啲紙碎，我等一陣我攞去個紙碎。咁呢包紙碎咧，咁我哋打開先啦，定係？咁我哋倒，因為佢細啲，中意滑滑啲，所以我哋盡量倒多少少，成包倒晒都冇問題。我哋鋪，再鋪多少少。咁我哋就可以拎一沓廚房紙，
可以咁樣搭住剪。剪到幼幼地，因為咧佢咁樣剪法嘅話，佢就好堅固啦。佢中意做自己嘅屋咁樣咯，咁就有啲厭惡咁樣，有啲支撐嘅，因為呢隻廚房紙。有陣時有啲人咧會成個都鋪晒廚房紙，我就建議唔好。如果唔係就剪到手軟。我哋有啲係打直紙，有啲就咁樣一塊塊咁。咁我哋就先將佢哋呢啲廚房紙就鋪得鬆散啲，咁樣捽一捽佢，捽一捽佢，咁再放埋一邊啦。咁我哋過去揾小金金先。小金金，我哋就揾咗一個小金金過嚟啦。睇唔睇到？之後我哋將佢哋入邊原本有嘅嘢搬少少過嚟。呢個係冰涼板啦，平時會擺喺咧呢邊附近。之後呢個爬啦，佢中意。仲有佢粒粟米仔，兩個。咦？植物碗冇晒食物，一陣間同小夫小白一齊食。小金，小金唔睬我都唔睬佢。咁我哋就打開上邊。小金唔好出嚟，好彩接住。咁我哋就擺住佢喺上面先。咁我哋就將佢入邊原本個屋都拎埋出嚟，因為佢用返原本個屋有啲舒適感。因為佢依家咧未熟悉環境，所以一般都唔會逃走。你咁樣就可以安心俾佢即係話俾佢放喺呢度。不過熟悉咗環境就盡量唔好未整完就擺佢落去。
師屋村。整到成床都係啊！唔好搞啊！我整個老師屋。點整啫？好啊！你整咗啲水先啦。埋好啲佢啲粟米仔，咁就有啲野生嘅感覺。應該水會一陣間先咗。哎呀，又出翻嚟咗。唔得啊！叫你爸爸整啊！翻嚟。唔係啊，你拆咗。揸住啊！你揸住，我整唔到啊！唔好唔係啊！唔得唔得。暫時就唔整呢個老鼠。閂翻佢啊！閂翻佢。咁我哋就閂翻佢個籠。拎開粒鐵啦，拎開粒鐵啦。咁就可以。你拎開粒鐵啦，粒鐵擺前啲得唔得啊？粒鐵啊，嗰嚿鐵擺喺個鍋下邊冇乜用啊。鐵啊，嗰個凍嗰個鐵啊，做乜擺喺個輪下邊啫？唔使咁大聲。但係依家嗰個涼板擺嗰度，因為咧，佢平時係會喺嗰個跑輪下邊休息。咁佢休息嗰個位置擺係好啲。咁跑唔到嘅，點解佢？咁我哋就先嚟到呢度啦。